好方便，好好。係啊，最好要個方便，其他嘅琴要抬，啲鋼琴要抬住去論盡啦。呢個你帶埋去就得啦。真係呢個好特別嘅地方。係啦，我知你得咗好多個獎㗎啦。嗱，好似係香港10大傑青、美國風雲人物，最近呢就係國際嘅莫扎特音樂家添。咁嚟緊有咩目標啊？因為最近咧，我哋都去到德國表演手風琴演奏，又去咗中國個手風琴大賽我做一個評委嘅，要表演到一場。以後咧，我哋都有多啲交流。我哋個團咧有2重奏啊、3重奏啊，有啲樂隊演出咧，我哋好多國家都邀請我哋去表演。每個月我哋都要康文署要固定嗰個表演嚟。活動多多喎，真係。係啦，你又係教手風琴㗎，咁你點樣去教學生？點樣鞭策佢？點樣鼓勵佢哋咧？依家香港學手風琴越嚟越多啊，而且個學者水準都好高，係學得好快，所以希望佢哋多啲聽啲唔同啲個手風琴嗰個音樂嘅表。